話佢係出乜嘢啊？佢又唔算，因為佢又嚟辦咗分開證嘅。不過咧，佢係違背咗當初嘅承諾，然後依家再想翻轉頭怪佢唔彩你係，你有咧。冇聽清楚啊？佢依家嘅問題係佢為咗買樓避稅而離婚，我知道，間屋寫佢個名。問題佢話識咗個渣男啊！佢自己講係渣男，講得出渣男就必然唔止渣過佢一鑊噶啦嘛，肯定揸乾揸淨，佢先後悔。依家就以東窗事發，再翻去屋企，明唔明啊？你講乜嘢啊，姐姐？我聽唔到你講嘢，你講講啊！你咩事咧？你為咗兩個細路哥先至接納佢喺屋企，即係話唔好影響特別佢而家嘅情況。唔係告訴我事嘅，我老公都冇出聲。咁你唔係啊，姐姐？如果你咁樣講，你話小事嘅話咧，真係難嘅喎，姐姐你咁樣講。咁我唔知啲咩先叫大事啦，咁就。你明我同你講下，我同你嘅經驗一樣㗎。我個老公又開貨車嘅，開拖頭嘅。嗱，又係開貨車嘅。但係我都係喺屋企湊小朋友，我個仔個女。不過我依家我個仔女好大個啦，都係我一手一個帶大嘅。你就係湊喺屋企湊細蚊仔係好辛苦，全部都係你負責。但係點辛苦都唔及你老公開貨車辛苦。你知道點辛苦啊？因為我個仔，我後期我啲仔女大個咗啦，我喺屋企無聊，我都跟過我老公去走場。語言識別唔到嚇，呢個朋友仔可唔可以連翻上嚟啊？倒數第一咪。咪蝕咗嚟㗎，咪蝕咗。我唔知道佢係邊個，但係咧，如果佢話我唔係好辛苦嘅，咁樣個心好難受嘅，大佬。你即係作為好多我直播間應該會有好多嘅貨車司機嚇。倒數第一咪你好，喂，係你好啊，姐姐。我講啊呢個靚女啊，佢開貨車，我就開過貨車啦，我女都開過貨車。嗱，女嘅啦，呢個女嘅開貨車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唔辛苦，你中下眼瞓都唔得啊！你可以湊人，你都可以中眼瞓啊！你開車就絕對唔會中眼瞓。係啊，唔辛苦。你唔可以瞌眼瞓嘅喎，有冇人嗱？你係女司機嚟㗎係咪，姐姐？係啊，你真係講得咁輕鬆啊！我都眼瞓唔到㗎。你講到啱嗱，我開貨車，我家下湊人，我湊一個媽先咧，我自己湊嘅。你話辛唔辛苦啊？你話你睇鬼湊一個都話辛苦，我開個貨車，我家下湊人湊兩個，仲要雙巴嘅，係我機湊。你開貨車佢係唔能夠唔集中精神嘅，一個貨車司機如果佢開成10個鐘車，佢係好疲勞嘅。仲有貨車司機呢，佢去到半路呢，佢係冇辦法去話有家嘅感覺，佢只能夠食住個飯盒嘅啫。風吹雨打，一年四季喺個路上，邊個知佢嘅苦？邊個知佢嘅難？有冇人覆我？你講做實際，你我食快餐你都可以買到，一瞌眼瞓即時就報廢㗎啦，個人都報廢㗎，唔係講笑㗎。24小時湊仔啊！你講得咁輕鬆啊！唉，姐姐呢個係你嚇，呢個唔係話你嗱，我唔講你啊，因為你係離咗婚之後識嘅個男仔係咪？係啊，我係離咗婚識咗個男仔啊。佢就違背當初嘅承諾。主要佢老公長期唔喺屋企喺出邊揾錢，咁佢自己又覺得好寂寞冷，咁咪順理成章咁咪揾個男人就順便揾下錢，鬼唔知咧就踩咗落個氹度，依家後悔啦，有人佢係諗住揾緊啲錢分開證㗎啦，法律嘅奈佢唔何。我哋直播間咧有好多乜嘢嘅，有好多嗰個有好多貨車司機係女嘅啦，你問下嗱，呢個叫做叫咩？我唔識講啊，叫做 Wendy 係咪？倒數第一咪嘅，你話你開貨車嘅係咪？喂，你仲係攞緊兩百萬俾你支配喎？我都係一樣要湊小朋友開貨車嘅，咁咪咯，仲要開貨車，仲要夜晚3更半夜，瞓又瞓唔到，食無三餐，瞓無竇口。你個都係24小時啦。貨車可以停低嘛？喂，你個仔唔識得大㗎，永遠都係 BB，永遠都係食奶㗎。咁我細個一直冇得排㗎嘛。靚女啊，你話可以停低，係估你喺交足功啦，你點停先？我問你。唔好話乜嘢啦，你按你頭先嘅要求，你自己俾人呃曬啲房，居然話小事咁乜嘢嘅？啊！你老公啊，差唔多
幾多年嘅辛苦嘅錢俾你敗晒。第二個，佢而家有嗰個200萬嘅拆遷款，你居然講話仲要俾你攞嚟支配，俾你咁樣仲咩嘅？就算你老公原諒咗你，俾你同你復翻婚，嗰啲一樣屬於嗰個婚前財產，亦都冇你都冇資格去支配嗰200萬，就咁簡單。咁你話唔接啊？呢啲小因為事都佢而家乜都冇晒啦嘛，冇渣男，所以咪睇嗰200萬諗住分不如咁翻啲咯。樣啊！呢個貨車司機，我聽聽佢個心態啊！你話乜嘢過咗去啊？喂，我都後悔嘅嘛，係咪？吓？佢話咩？呢件小事都過咗去啊！佢話你講乜嘢？我啱先聽唔到你講嘢啊！可能怕俾人呃晒啲錢小事咧，咁咪佢俾人呃咗錢嗰次煮菜煮餸落多鹽咁少嘅事喎。即係其實佢而家係冇晒渣拿啦，佢冇錢。你想點樣啊？你哋唔好出聲住，我聽聽呢個。